達爾文事變動畫改編自梅澤俊所作嘅同名漫畫，第一季共13集，由 Bellnox Films 製作，朱爪慎一擔任系列構成，津田尚克導演。漫畫仍然連載，至今發行10卷。動畫播完首季之後，未有公告會唔會製作第二季。故事敘述至漫畫版嘅第4卷。故事嘅背景係美國密蘇里州一個小鎮。主角查理係15年前由科學家人工合成人類嘅精子同埋黑猩猩嘅卵子所生。呢種半人半獸嘅動物被叫做猩猩人。劇裏面透過一名角色解釋猩猩人嘅特點，雜交配帶兩個品種嘅優點，即係猩猩人嘅身體機能同人類嘅智力喺查理身上獲得更大發揮。劇中多次呈現查理聽力、視力異常敏銳，運動靈活迅速。對人類嚟講係神龍見首不見尾，力量巨大，同佢矮細嘅身材不成比例。佢又具備正常人類嘅思考同語言能力，抽象思維都唔係障礙，能夠同其他人討論素食、動物權益、懲戒犯罪者等議題，但係唔係太識人類嘅情感，只能夠從書本或者人哋口中認識。查理經黑猩猩媽媽生落嚟，獲得研究機構監察，又有史坦夫婦收養佢，並嘗試令佢過正常人嘅生活，安排佢入讀鎮內一間高校。故事由此展開。本來尋常百姓嘅生活，由於查理嘅特殊出身，牽涉激進主義者嘅陰謀。小故事逐漸拓展為大懸疑。我評價達爾文事變係不可多得嘅作品，佢紮實咁樣敘事，在此之上迫使觀眾思考社會議題，但係冇過分嘅獵奇、故弄玄虛或者煽情。以下抽取幾項最突出嘅表現，評鑑呢部作品。挑戰觀眾正視爭議。呢套劇觸及幾個範疇嘅政治倫理爭議，列舉幾個如下。第一，人類食肉，即係食動物，食人被視作道德上無法容許嘅行為。動物可以分為可以食同唔可以食，點解唯有人類同埋部分動物有受保護嘅地位呢？第二，植物同動物都有生命。食動物顯得不道德，有人話基於動物能夠感受痛苦，但係有人話植物其實都有痛感。如果係咁，進食植物係咪同樣不道德？科學未能完全證明或者否證之前，有邊個可以斷言食乜嘢唔食乜嘢係咪合乎道德？第三，動物受制於人類，包括作為食品、實驗對象。有人淨係管自己，包括素食，唔買動物產品。有人認為要影響其他人，甚至威嚇損害動物權益嘅人，制止佢哋傷害動物。喺維護動物權益一事上，對人對自己嘅界線應該點樣呢？第四，查理係人同黑猩猩人工合成嘅存在物，歷史上從來未有。佢能夠與人溝通，融入正常人嘅生活，甚至幫助人類。但係佢嘅運動能力超乎人類想象，有人擔心佢係潛在威脅，甚至被野心家利用。法律上，查理冇同人同等嘅地位，都唔係常人理解嘅寵物，繼而獲得相應保障。社會應該點樣看待查理呢？如果上述爭議透過對白展現，未免囉嗦。達爾文事變就同時運用劇情，包括角色嘅行為同互動所產生嘅衝突同景象，同埋對白嚟開展。嗰啲對白就點到即止，勾勒爭議嘅輪廓，又用一兩句點出核心。能夠同佢相對比嘅可以話係《機動戰士 Unicorn》同埋《地關於地球的運動》，兩部作品都係作者有強烈意願道出信息，而透過角色嘅對白交代，結果係吟沉沉囉囉嗦嗦。達爾文事變就顯得節制，亦因為咁，觀眾要全神貫注，先至可以跟隨嗰啲思想上嘅衝突。達爾文事變冇迴避嗰啲爭議，仲要逼觀眾追隨思考。劇裏面往往由兩方立場唔一致嘅人討論，甚至對視，造成衝突。大概每一兩集就會出現一次，顯然係作者有意平均分佈。如果製作方將達爾文事變定為大眾娛樂，喺爭議一到嗰陣，交由角色講啲和稀泥、不着邊際、稍為勵志溫情嘅說話，就可以雲淡風輕，擺低爭論。但係達爾文事變就係主動發掘嗰啲爭議，持續令觀眾思考各項爭議。呢個喺動漫史上都係罕見嘅。遑論近年出現廣受歡迎嘅題材敘事模式，達爾文事變喺呢方面可以話非常大膽。挑戰觀眾嘅仲有提及社會上嘅禁忌。第6集講述高校生基爾受極端思想荼毒，喺校園槍殺同學，
呢個部分引起好一批北美觀眾不滿，咁樣當然要諒解。但係以戲論戲，嗰部分震撼還震撼，描繪仲未算太血腥，亦唔係只在嘩眾取寵。喺敘事上，嗰場戲喺全季起重要嘅承轉作用，先係單以槍擊事件嚟睇，呈現基爾同校內其他意見相反嘅人衝突嘅熾熱，亦即係維護動物權益嘅爭議達到某啲人不惜使用暴力嘅地步。槍擊處於全季劇集中間，此後劇情嘅焦點由查理融入正常人生活，轉移至佢同恐怖組織動物解放聯盟嘅關係。呢個情節一定有觀眾睇咗之後唔舒服。如果唔計喜好，個中刻畫嘅恐怖分子令青年嘅思想變得激進，意識形態分歧導致暴力，都係社會實況。唔忌諱觀眾唔中意而將劇情放喺全劇重要位置，都係挑戰觀眾嘅手段。另一項較為唔顯著嘅係關於人同非人相戀。本季後期，查理踏入青春期，佢唔太識人類關於性同戀愛嘅詞彙同習性。佢向女性好朋友露絲提出交尾嘅請求。露絲了解佢唔識人事，對佢直截了當嘅表述唔反感。同時，露絲喺校裏面屬於異類，本來交友甚少，同查理投契，後來更加係出生入死。露絲一面怕醜，婉拒話：係你嘅話唔介意，不過而家未準備好。如果佢哋終究男歡女愛，會係乜嘢關係呢？相信衛道之士會諗出一大堆恐怖詞彙，愛好獵奇嘅人就期待異樣戲碼上演。不論係展現社會爭議、描繪恐怖襲擊、引介人獸相戀，最終指向倫理問題。達爾文事變裏面冇邊個角色拋出警句，伴隨扣人心弦嘅音樂，亦即係作者冇一錘定音，硬塞一個標準答案俾觀眾。但係嗰啲概念上而唔係影像上嘅衝擊，更加似逼令觀眾反省有關問題。眾生面目烘托主題。達爾文事變人物唔多唔少，穿插喺劇裏面有鮮明用途。佢哋性格各異，立場處於光譜上嘅唔同位置，呈現眾生相。呢種眾生相唔係為呈現斑駁世界，拼貼一幅人類大圖畫了事，而係呈現劇中討論話題嘅複雜。本作初段，高校裏面出現素食爭議，反對素食嘅有頭腦簡單衝動嘅 Ozzy， 又有識啲理論傾向理智辯論嘅 Trevor， 贊成嘅有溫和嘅露絲、激進嘅基爾，仲有對呢個問題冇乜意見，同時驚表態，擔心黐近露絲會被排擠嘅 Mia 同 Kayla。鎮內居民、警員、其他成人等群體，內裏都可以劃分對事物嘅各種取態，共同呈現社會上就係各有觀點。呢種情形放喺本劇裏面，配合社會爭議呢個主題，展現討論嗰啲議題嘅難纏。綜合嚟講，可以話達爾文事變嘅敘事、情節、人物都緊扣揭問觀眾難題呢個核心，幾大範疇配合精妙。其他優點仍然重要。上述呢套劇兩大優點，佢哋係動畫少見嘅，以下仲要概述兩項，都係本作出色嘅地方。第一係敘事穩健，懸念適當咁樣佈置，既唔故弄玄虛，又有出人意表嘅部分，敘事嘅節奏都恰當，多數喺一集終結嘅時候留下吸引觀眾追睇嘅尾巴。第二係聲音演繹出色，喺呢點最突出嘅兩位，分別係總奇敦美，女性聲優飾演半人半獸，近似木訥少年嘅查理，盡顯佢喺聲演上多才多藝；同埋大冢明夫，佢飾演費爺貧呢名恐怖分子，表面和善親切，內藏扭曲詭詐嘅心理，駕輕就熟，呢啲都提升本劇嘅鑑賞價值。輿論要幾真實先至係寫實？呢套劇喺真實性方面容易招惹批評，首先係佢有幾真實描寫現實中嘅美國。第二係科學上創造猩猩人嘅可能，兩者喺動畫鑑賞上都無關宏旨。本劇明言故事嘅舞台係美國密蘇里州，風格又係寫實，容易令觀眾期待絕大部分內容如實反映現實世界。呢個本來係錯誤嘅期望，作者借用背景令觀眾掌握脈絡，免於從頭架構一套世界設定，以圖方便展開故事，但係唔使一草一木實錄現實世界。以寫實為風格嘅英美劇集都唔會咁做，如果唔係咁就係紀錄片，而唔係虛構故事。就好似魯迅談論文學裏面嘅諷刺所講，不必是曾有的實事，但必須是會有的實情。第二項係猩猩人合成嘅科學性，
至少喺目前科學研究，人類同黑猩猩唔可以混種。以前曾經有人嘗試，但係失敗。同時難以想象嗰啲實驗能夠通過好似美國嘅開放社會裏面科學倫理嘅一關。劇裏面交代查理之所以咁出眾，在於人同黑猩猩混種，後代會加強各自優良嘅基因。呢點幾值得懷疑。縱觀動物雜交嘅例子，只具備優點而避開缺點，未必可能。但係話說回來，呢套劇即使唔係科幻作品，呢部分唔符事實，仍然唔算缺點，可以用虛構故事裏面包含人類意想不到嘅發展，自圓其說。總結：珍惜同埋期待。暫時達爾文事變動畫只推出1季，漫畫仍然連載，全故事表現係點，尚未可以蓋棺論定。單睇第1季足以令人期待後續。觀眾可以中意或者唔中意佢嘅題材、表現手法、情節，還望動畫迷珍惜敢於開拓另類題材，而且執行得良好嘅作品。至於有幾堅持採用係咪真實、有冇影射等觀點嚟睇作品，就係個人選擇。有意見或者中意呢條片，請 comment、like、subscribe、share。有餘力嘅朋友仲可以喺 Patreon 或者 Substack 實質支持，等我哋走得更遠。下條片再見。